所以 number one 咧就係一個 timing，number two 咧就係你嗰個 presentation skill。咩叫 presentation skill 咧？即係你嗰個表達嗰個技巧，即係影響到你嗰個 fluency， 你嗰個流利流暢度啊。跟住咧就係眼神嘅接觸。你就算用咗 AI 去 prepare， 跟住你全程係耷低頭講冇用嘅喎。That's all。跟住第三樣就係你嘅性格，你企佢出嚟，個細蚊仔企佢出嚟而唔係一企佢出嚟嗰隻啊！你明我講咩啊嘛，係嘛？跟住就係第四樣，亦都係最後一樣，就係嗰個內容。所以嗰個內容咧係 push all the way to the back 㗎，唔係好似你諗得咁重要啊！我講咩好咧嚇？為佢 AI 咧幫我去 gather 一啲，去 generate 一啲 points 啊，其實反而係累咗你嘅。我希望咧小六嗰啲